邀請咗一位年輕嘅男士幫忙進行拍攝。拍攝嘅內容就係關於一個訂製咗嘅西裝試身時候需要注意嘅細節。咁啊，事不宜遲，馬上開始。咁你覺得你90後最大分別係邊度？用 Facebook 多，我哋少用 Facebook。都熟嘅。Red 我都唔少用。呢個講得大膽啲。Red 係嘛？係咯，我記得。間唔中都會上。我都有時睇下我都係集中，因為我覺得 Facebook 都好用嘅。係咯。咁都支持。Facebook 都係睇下阿媽。我哋呢個衫就通常就係我夫妻咁樣做啦，相對上比較仔細少少啦。咁就咁樣大概幫你收一收。反而我係想了解一下你呢個個 shoulder pad 嗰度 ，pad 即係數據。即係而家你咁有啲人中意佢咧，呢個感覺係似啲自然啲咧，佢係偏英式少少，方啲少正少少嘅。咁又唔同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而家望你個感覺咧，我覺得好似呢邊係舒服啲嘅，同埋你着起呢一個位會輕啲嘅。咁以前點解要落咧？有好多因素，一來有啲骨可能係好硬撐嘢啊成啊，咁佢要落去放落啲啦。咁二來就係佢嗰邊咧，佢後邊一橛咧，其實抽翻住呢個位，令到佢會靚少少。咁呢個係手工上面個因素。咁但係如果我睇而家你，因為你個膊本身都係一個比較偏 square 少少，咁我哋可以減翻啲。平時有冇做開呢個？直播直播減工字位個位置咧，我見到其實有少少左邊嘅呢啲。咁其實我哋呢啲情況有兩個方法做，一個方法咧就直接將呢一條線 cut 斜佢。咁但係咧就有個好處同唔好處啦。好處就係 cut 斜咗佢咧，感覺兩邊就好似做得舒服，但係唔好處就係第一眼咁望嘅視覺咧，就會覺得好似一邊咧會低咗一級咁樣。咁而家我就索性咧就幫你咧喺一邊咧去變翻一個一層，一邊就冇嘅。咁望落去咧就可以平翻少少。但係個 feeling 嚟講，真係唔 feel 到。個外觀上反而仲更加平，但係着落去就會輕覺得呢一邊好似軟少少，嗰邊就再輕少少嘅。呢個做法有啲師傅唔中意咁嘅做法，即係佢哋覺得着感係俾嗰個觀感。咁但係如果我自己睇咧，我就唔中意一 cut 咗落去就成個好似冇咗一邊咁樣樣。嗰件衫我相信我哋俾咗我自己嘅觀感，因為其實我自己都左邊低少少嘅，但係兩個嘴皮輕我就用呢個方法去做，因為你平時低買嘅衫唔幫你咁樣 cut 嘅嘛，咁我哋就攞翻一個。咁而家呢個過程咧就收翻少少啲，咁個就長變翻少少個衫度。呢個長度我覺得可以接受，佢輕輕冚到半個 pat pat 以上啦，長可以手就少少咧。呢個位置我覺得理想嘅。應該搭底幫我畫深2分，個搭底嗰度做翻少少。呢個其實我哋如果正式嚟講咧，放一隻手指啱啱好有位咧就係超嘅。而家就學輕輕有少少對住，我哋畫深少少。